傳媒同埋睇緊 Facebook Live 嘅朋友仔，大家好 ，Hello！歡迎大家出席 ViuTV 全新節目《新力青啤呈現公司我要打 Pickleball》嘅記者會，我係今日嘅司儀米樂迪，大家好。係嗱 ，Pickleball 呢個項運動咧，簡直係咧紅遍全球啊，甚至喺香港咧掀起咗一股熱潮啊！咁唔單止咧係我哋公司教員朋友啦，全部都入晒坑啦，而且咧係好多嘅娛樂圈朋友仔咧，仲打到考埋教練牌啦，而且開埋球場嘅。所以咧，今次公司咧就特別回應咗大家嘅要求，俾我哋咧 ViuTV 嘅藝員咧就默默去練兵，默默去組隊啦，去挑戰陣容鼎盛嘅明星邀請隊。咁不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即刻邀請咗我哋嘅公司代表隊出嚟先。我哋有請開張、羅子希阿希、Lyman、Dixon、Brian、強尼、Yoyo、Kathy 仔、阿 G、Mishy 同埋 Sharika 嘅，係啦，可以企喺我嘅左手邊。哇，非常之陣容鼎盛啊！係，歡迎晒咁多位啦！嗱，首先咧就想大家不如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啦，同埋講下咧各自喺球隊咧其實係咩定位。我哋由 Sharika 呢邊開始先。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harika。咁我喺球隊係咩定位啊？我諗我係即係會帶到呢個活力嘅氣氛俾大家，因為咧我就係平時做好多運動噶嘛。咁我嘅啲 energy 咧係用唔盡嘅。咁所以可能氣氛型嘅。氣氛組係啦，係啦，氣氛組嘅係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shy， 我係生丁隊嘅重點球員嚟㗎。我哋有幾多個球員啊？14個係嘛？係咪14個都係重點？我係第14嘅實力。哦，重點需要輔助嘅球員。真係。係。咁就呢個節目之前我應該打過2次到啦。咁然後節目完咗係去咗拍世界盃啊，就冇再打過啦。所以今日開到波當贏。哦，多謝。好 ，Mishy 實在太謙虛啦，係咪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志啊。咁我喺呢個球隊嘅定位咧，就係、因為我算係打得比較多嘅，但係都唔代表係勁嘅。咁係我係女隊長咯，喺呢個。哇！我哋女隊長阿志喎，係有教練牌嘅女隊長。係呢個我知道，係啦。不過咧，我就唔會隨便教人嘅，因為我覺得自己咧個技術都係仲未夠好。但係我係阿 G 嘅第一個徒弟嚟㗎，我而家喺度講。我好榮幸可以有米路迪做我嘅徒弟，係咯，就係咁樣。我都係會帶住我球隊，希望有活力啲咁打咯。好啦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thy 仔。我嗰個前面嗰啲咧，一個比一個謙虛啊！我都謙虛少少，我係輔助啦隊嘅啫，即係有負責打氣嘅啫。因為之前踢波用開腳啊，咁而家用手咧就打多啲氣咯。你哋唔使戴晒頭盔咁樣㗎，冇事㗎，未播嘅節目，到時睇就知㗎啦。跟住就另一個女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oyo 郭卓瑤。我喺呢一隊，多謝。我喺呢一隊都唔係好有幫助，因為我都唔係打得好好。但係我係夠鐘食飯嘅時候就會話俾大家聽嘅一個代表，冇錯。係，好似咧暫時而家全部嘅女隊員都覺得自己唔係好有幫助。我哋要問下強尼大哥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強尼啊。咁喺呢隊生丁大家嗌下先。喺生丁隊裏面嘅定位咧，就係我嚟今次嘅隊裏面就係尋找定位嘅。係啊，因為好迷失啊，打到個人真係。越打越迷失，所以我係嚟尋找定位嘅，係啦。係 Brian 咧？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rian。咁啊，我喺呢一隊我就男隊長啦。咁純粹因為我接觸 Pickleball 比較早啦，我諗我係最早打 Pickleball 嘅人。哦，我哋未出世嘅時候係咪？差唔多，可能你媽咪未出世嗰陣時我打嘅。咁即係有40幾年。係。喂。咁就我最記得我啱啱接觸 Pickleball 嘅時候咧，大家唔知係咩嚟嘅，冇人知係咩，但係個個都有興趣玩嘅。但係當我真係個別約佢哋去打嘅時候咧，個個又唔得閒喎。直到咧公司開咗呢個節目，大家真係有興趣打啦，咁就開始一齊練一齊玩，就覺得好開心咯。
跟住的神，係Brian 係隊長，其實我都係隊長嚟嘅，係啦，我就係啦啦隊隊長，係啦，負責搞氣氛嘅。我跳翻啦啦隊舞。哦，即係你同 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four， 即係你同 Kathy 仔都係啦啦隊嘅組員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實際功能喺打波上就唔高嘅。哦，係。係啦，咁我哋就負責下幫佢哋打下氣咯，因為大家睇嘅時候就會明白㗎啦。好多時候我哋都需要打氣。係。Lyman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Lyman 咁我咧就我係負責check 下 Cathy 同埋 Dixon 跳舞跳得好唔好咯。我係批評佢哋，同埋教我哋轉身，教你哋轉身嚟睇下先。咁樣。同埋負責着船襪咯。係，我係負責着船襪嘅啫。係啦，重點船襪代表。同埋 Lyman 係將 Pickleball 咧融入咗舞蹈嘅元素，即係佢一路打波係會。我跳住打，哇！呢個好想睇，可能節目就會有得睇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係阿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希。咁咧就有幸喺公司擔任呢個最後生嘅角色。喂，你講咩啊？講真，我而家都想出嚟打你啊！咁咧，但係我都係一個超級新手嚟嘅，咁就好多嘢要學習啦。係，最後就係阿 Kai。大家好，我係 Kai 張啦。咁其實我應該就係公司逼我嘅系列裏邊不斷嘅受益人啊，又逼我踢波啊，而家又逼我打 pickleball 啊。呢個係冇逼㗎，係我要打嘛。自願咁打係啦。咁我其實都係一個新手嚟嘅，咁從來都冇打過啦。咁我相信我負責嘅係氣氛擔當同埋比較嘈嘅一個咯。咁究竟其實你哋係有冇被逼打定還是係自願打？因為其實個節目名就係話我要打 pickleball 嘛。咁不如我哋交俾強尼大哥，我哋解釋下。有冇逼㗎？有冇逼嘅成分？我唔能夠代表全部人啦。我自己咧，我覺得喺2026年咧能夠參與呢個節目咧，簡直係2026其中一個高光時刻啊！好嘢啊！我都係咁諗。即係點解咁講咧？我直頭係想將啲蘇錢還翻俾公司。好多大家聽到啦，強尼咧就唔要今次嘅蘇錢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平時玩波原來同比賽咧係差好遠。你唔拍呢個節目咧，你係唔知原來我平時玩波乜唔係仲係好開心嘅咩？原來比賽係咁㗎。即係我覺得係好有得着嘅，真心有得着嘅。真心。搞到拍完個節目之後，就同佢哋好多人一齊組隊出去繼續打比賽添。我知道你哋咧都有繼續打比賽嘅。咁我想問咧，其實即係你哋而家就即係不斷咁樣打 pickleball 啦，愛上咗啦。咁其實未開始呢個節目之前咧，有冇人係完全冇打過，係零經驗㗎？舉個手嚟睇下先。係咁啊 Sharika 咧係點樣可以即係克服到咧，或者有冇困難咧？其實追趕佢哋進度都冇㗎，煮到埋嚟就要識㗎啦，公司叫啊嘛。但係其實你又完全冇打過咯，點解會參加？其實我完全冇打過嘅，咁但係因為咧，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係一個即係成日都做運動嘅人，咁可能咧公司就好睇得起我，見到我，咦你做開運動，我應該打 pickleball 都得㗎啦。咁點知原來咧就真係唔係咁得嘅啫。OK，咁但係都好多謝即係成班嘅隊友們啦，即係雖然我哋啲實力有啲參差，咁但係咧佢哋好好啊，因為個個咧都會即係好 carry，互相 carry 啦。咁成日咧我哋拍完之後咧，其實個個係咧留低練波，練到人哋即係閂門要拋我哋走。你哋其實唔止閂門，有冇我見到你哋咧，其實係有通宵練波，係咪即係啱啱邊位係新手啊？係啦，你哋係咪都有通宵練波啊？有，因為咧我哋呢個節目準備拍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全部都係準備緊開 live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好多時候咧都一定要 rehearsal 完之後先至可以去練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有好多嘅相處時間咯，我覺得好開心嘅。有時咧，難得有一個節目可以俾我哋咁多嘅 in-house artist 一齊去拍咧，我覺得個氣氛好好咯，都令我團結咗好多。好似係咪啊 Brian？ 係啊，最開心係呢樣嘢。有冇試過打到天光啊？其實我就少啲，阿 G、Yoyo 佢哋同埋打到4-5點㗎嘛。明星隊應該會多啲。但係其實幾特別嘅，因為好似Dixon講咧，譬如我哋同事咧，通常都係做嘢先見到啦，最多做嘢前可能食飯咁樣。但係因為呢個 pickleball 節目啦、打波啦，我覺得係大家係 close 咗，大家係認識再深咗咯。係，咁我知道咧，你節目入邊咧其實係有雙打同埋混雙啦，你哋係點樣可以揀 partner 咧？即係你平時係點樣揀 partner 嘅？我哋交俾隊長一住。我覺得揀 partner 方面就最緊要係傾得埋咯，即係唔好嗌交就得㗎啦。
因為如果你打下嗌交或者大家好唔同意呢個打法都係唔得咯，最緊要係夾到同埋係 friend 咯。咁啊，最後一條問題啦，咁啊，每人都答一答啦。就係如果要揀敵隊嘅，即係一位球員去做你哋嘅 partner，你會揀邊位咧？我哋不如由嗰邊開始先啦，Kai，揀一位。哇！我反而我自己想隻明星隊嘅話，我會揀可能 Alfred 啦。Alfred。因為我想分享下嘅就係，咁一嚟我知佢係 coaching 啦，第二就係其實我棚牙咧，就係佢哋家族幫我箍嘅。哇！我呢樣嘢想分享好耐啦。有冇 discount 㗎？有冇？嗰陣應該冇，而家可能再箍係有機會有嘅，應該係咪？係啊。係阿希咧？係，如果我揀嘅話，我應該會揀 Angus 哥哥啦，因為佢好靚仔啊，哥哥即係我會有啲，係佢會令到我個心咧卜卜卜卜咁跳咯，係啊。我就揀 Val 啦，因為係咯，佢其實跳舞又好，打波又非常之好，即係做我 partner 係 fantastic 嘅。係揀打波 partner，唔係跳舞 partner 喎。你打唔係去到 pickleball 都可以跳舞噶嘛，都可以轉身噶嘛。其實得佢一個跳㗎咋，跳住係啊。Dixon 咧？我會揀德賓哥哥咯。德賓哥哥。因為德賓哥哥嘅護眼秘方好好，你見佢係唯一一個咧會長期戴住副護目鏡喺度打波，咁我都希望可以護一護自己對眼，因為大家都話成日眨眼啊嘛。係。係啊。咁 Brian 好勁㗎咯，你揀邊個做隊友？其實個個都好想做隊友，咁啊我揀超峰啦，因為超峰係我哋籃球隊隊友啦，同埋佢都係我比較早接觸 pickleball 嘅隊友咯，咁啊所以同佢一齊打一路成長一路玩係好開心咯。我揀 Misha。係 Misha 好勁啊 ！Misha 咧喺個球場上，佢有種太極嘅感覺㗎，即係佢嗰種移動咧，但係唔知點解又贏咗，佢係好神奇啊！所以佢係太極高手，超快速嘅。我想拍住佢，冇錯係。係 Yoyo，我揀阿傑姐姐。唔係，因為我識佢識得太耐啦，即係我哋有一定嘅默契，所以我覺得會好啲。係。我就一定係揀阿譚嘅，因為我知道佢係超強運動細胞，然之後有佢喺度 carry 我就乜都得㗎啦。係我會揀超峰哥哥咯，係啊，因為咧我覺得超峰哥哥可以一路打嘅時候可以教埋我唱歌啊，所以好好啊。練氣。Miss，我會揀 Alfred 哥哥咯。因為咧，除咗打波嘅時候，佢可以教埋我唱歌同埋練氣之外咧，其實咧我哋比賽嘅時候，雖然佢係對面隊嘅隊長啦，但係係咁教我哋呢邊嗰啲重點球員咧點樣開波啊，點樣練係最好啊。因為佢可能睇唔過眼啊，係咪有少少？係啊，即係睇到眼火爆，佢心諗你簡直侮辱我啦！如果我要同你打，你練好啲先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就朝早佢同我哋即係開波前特訓咁，我欣賞佢呢一個志氣咯，係啊。我都會係揀阿譚嘅，因為咧阿譚真係打波非常之勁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我哋可以係即係一個凹一個凸啊。因為佢打波勁啦，我打波唔勁啦。咁佢平時個人咧就好文靜啦，我個人又好嘈，我把聲又好嘈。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凹一凸咁樣。係。咁唔該晒咁多位先。咁而家咧就可以坐一坐先。而家係時候咧要請翻咧你哋嘅敵隊嘅哥哥姐姐上嚟啦。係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有請咧實力係非常之強勁嘅明星隊啦！我哋有請張小倫、羅天宇、梁超峰、許廷鏗、黃德斌、譚善言、葉巧琳、Ada、費老師同埋周子慧阿傑嘅。唔好意思，楊天宇。唔好意思。可以企喺我隔離啊！我哋上前一步先，唔使咁驚我隔離啊！上前一步。係，不如咧都同大家介紹下自己啦，同埋都講喺球隊入邊嘅定位啊！我哋由呢邊先。係啊，羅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ggie 阿傑，代表明星隊嘅。好啊。Hello， 我係 FIFA 嘅 Ada， 大家好。你喺球隊係咩定位啊？我係一個保持戰爭拉鋸嘅一個角色嚟嘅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會令到個比賽更加
有呢個持續性啊。係啦，我係呢一個角色咯。係。我係俾情緒價值嘅一個嘅人。氣氛組嘅你都係氣氣氛氛組嘅，係跟住費老師。Hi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va 嘅費老師。我喺明星隊嘅擔當就係、都係跳舞擔當啦。就算喺自己個團或者喺呢一團度走唔甩呢個跳舞擔當，係。Hello， 我係 Misha 葉巧琳。我係呢個 feel 唔到隊嘅未揾到定位嘅隊員啦。我未揾到定位，你謙虛啫係咪啊？係咯，係謙虛啫。熱血代表嘅話，熱血代表係到阿譚啦。我係譚善言，我覺得我喺呢隊嘅定位係一隻狗啊，因為我出咗名，唔係因為我出咗名，我逢波就去追㗎，我明知佢勾波咧，我都會衝出去追嘅。哦，非常之有動力嘅。嗰啲叫咩衝啊？咩啊？咩衝？唔係冇嘢冇。狗衝，唔係佢真係嘅，咩波都打嘅。係啊，勾阿譚，跟住我跳過去。我係 Alfred 啊，許廷鏗啊，咁我喺明星隊係隊長嚟嘅，但係我另外一個人，多謝大家。我另外一個身份係軍醫嚟㗎，但係淨係限住喺呢一個範圍度，係啦，比較接觸嘅範圍比較少啲。係。我係梁超芳 ，Hi。我嘅擔當啊，我估我係負責零考啲啦，因為我其實你見到啦，即係男隊友嘅身高其實都係啦，我應該係零考嘅一個。係。你跑得好快啊嘛，因為係。只係夠零㗎。係，跟住德斌。係，我係黃德斌啊。咁我個定位我真係唔知，不過咧我就通常咧就係好似後備球員咁啦。隊長話你去啊，哦，你點會後備球員啊？哦，咁樣啦，就係咁啦。係。唔係後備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Agus 楊天宇，我係被 support 擔當啦，即係我係務求打少啲失波，已經幫到件事好多㗎啦。你太謙虛啦嘛！唔係謙虛啊，呢啲好假。全部都好謙虛。被 support 係啊，啱。係，唔該晒你楊天宇 ，thank you。喂，多謝多謝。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前香港劍擊運動員張少麟大聲。咁我係表唔到隊嘅一個球員，就係百搭啦，身高擔當，隨時俾人哋嗌出場都得嘅。咁我就將運動員嘅自信啦帶俾我哋嘅隊友啦，係啊，分享啲運動嘅一啲信心俾大家。好似聽落咧，你哋嘅實力都非常之強勁啦。我想知道咧，其實你哋喺呢個節目之前咧，我知道應該有啲人係有打過 pickleball 噶嘛，咁係咪全部人都有打過㗎？係咪已經有冇新手？都係嘅，基本上都有打先俾人。點解你哋會參加呢個節目咧？冇啊！我聽到有 pickleball 我即刻嚟㗎。我已經話我唔使，你唔使俾錢我都過去參加。又一個唔使啦。有嘅，有俾錢嘅。OK，有收錢嘅。你真係幫我哋慳翻好多收錢啊！我嘅熱愛啊，對呢樣嘢。係得㗎啦，有呢份熱血得㗎啦，我哋唔講錢㗎。已經收咗錢啦，唔好搞。係。其實咧，我喺個 group 度都叫做運動比較多嘅。咁嗰陣時就係費老師拉我入嚟去接觸 pickleball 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就係咁樣被邀請咗，我哋兩個一齊去打。咁我就去試下啦。雖然我打得唔係好多，咁但係都接觸一項新嘅運動，對於我嚟講都係幾 good 嘅嘢。係。冇啊 ，happy to be here。我好中意 pickleball，所以 pickleball 帶到我嚟呢度，好開心同到佢哋一齊打波。Yeah。我係想打比賽嘅，一直都咁，所以又知道有呢個比賽，咁咪一齊玩咯。好簡單。係阿塔咧，其實咧我哋呢度咧有一隊波叫 Moose 嘅。其實我哋養兵蓄銳咗好耐，日日都練到深宵3-4點。我哋就係目的就係為想做一個，係為咗今日，為咗呢個節目。哦，即係其實開始呢個節目之前咧，你哋本身已經成日一齊打波㗎啦。係啦，我哋有準備嘢叫 Moose。係。咁 Alfred 我知道你就打咗好耐波啦，已經係點解會想參加呢個節目咧？我計埋差唔多嚟緊2年啦，打咗。係啊，我主要參加呢個節目嘅原因咧，因為我想多啲人打波啊。因為我嗰陣時開始嘅時候冇人打㗎，同埋係我講呢個運動俾我啲 fans 聽，跟住佢哋全部係拗晒頭咩嚟？係咩嚟嘅咧？咁樣。咁但係而家當然多咗好多人打啦，咁亦都我而家就調翻轉頭啦，我要急起直追啊，因為啲後起之秀好勁啊。
我諗住我都應該打咗都2年，都應該 OK 喎。唔係啊，呢啲坐喺度嗰啲咧，默默練兵。有啲後起之秀係嚇親我㗎。係。超峰咧，超峰你係即係我知道你受咗傷都即係好熱愛都參加呢個節目。係之前整親啦，咁但係你問我其實我係真係我等咗呢個節目好耐。即係因為我諗我近排最中意嘅運動，其實我中意跑山啦，但係 Pickleball 已經係我嘅首位啦，變成即係我係即係你而家中意打 Pickleball 多過跑山啦，已經係呃唔到自己㗎，你都知啦嚇。尋日先打完波啊，咁強力，即係我會覺得係有一種好正同埋上癮嘅感覺咯，咁所以先至喺度繼續堅持，所以好多謝有呢個節目可以打到波，係。係德斌咧，咁我好多謝 ViuTV 邀請我啦，咁啊加入明星隊啦，真係當我明星咁，我真係多謝佢哋啦，咁啊，即係其實咧我好開心嘅，因為我除咗 Angus 啦、強尼我識之外咧，基本上好多位我都唔識嘅，咁啊有呢個節目之後咧，跟住就同佢哋打波咧，咁佢哋咧就夜晚11點先開波嘅，今晚都係，係啊，咁咧。我就可以咧，就夜晚咧同佢哋打咧，即係佢哋真係多謝佢哋，即係肯受我玩啊！咁啊，即係當我一個後生仔，11點幾先喂你嚟開波啊咁樣，打到3點嗰啲咁樣咧，我都已經筋疲力盡先翻屋企。係多咗好多好嘅波友啦，係跟住 Angus。即係其實我哋呢度咧有大部分人咧都會打波打到通宵咁樣嘅，但係我哋係好少組埋一齊打一場正式嘅比賽。咁我知道呢個節目係會以正式比賽進行啦，仲要有球證添喎。即係當今世代咧，除咗世界級水平嘅比賽有球證之外咧，就淨係得 ViuTV 喺呢度先有嘅。冇錯。所以我咧反應啦，梗係咪先？小倫。咁我自己係一個職業運動員啦，咁啊退咗役之後，覺得接觸好多唔同嘅運動啦。咁 Pickleball 係新興運動，我覺得係。呢個運動咧喺我哋香港咁即係大家做嘢啊時間好長嘅時候，都有機會可以抽到嚟去參與呢個運動。無論咩時間都好，大家都可以約到嚟玩，同埋咁好有個機會咧 ViuTV 搞一個咁嘅比賽同埋呢一個嘅節目俾我哋去參與啦。我相信會帶動更加多唔同嘅年輕人好啦，或者係唔同年紀嘅人去。通過呢個運動啦，係令到大家嘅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啊、關係啊更加和諧，更加去多啲機會去相處咯，係啊。thank you 晒，即係你我同樣咧都想問翻一條問題嘅，即係如果你哋要去揀翻咧，即係我哋 ViuTV 隊啦，我知可能有少少難揀嘅，即係揀翻一個做 partner， 你哋會揀咩㗎？嚇咩啊？即係因為全部都咁好啊，好難揀啊，又好平均實力，係咯。咁啊，我哋問一問嗰邊先開始，小倫。頭先佢哋都冇人揀我都好難揀你哋啊。我講笑咧，促進唔到和諧，我發覺呢個運動。你話促進和諧嘅打波？點解咧？因為頭先都講啦，因為我同佢哋真係之前冇乜相處過，同埋練過波嘛。咁我哋唔揀我好正常嘅。但係通過今次之後咧，我見到佢哋其實咧佢哋都好好玩啊。咁啊，我覺得係。佢哋在座嘅各位一齊去練波打波都係一個開心嘅過程。要你揀一個啫。我揀啊！我可能揀曬我有同班人打過嘅，同班人佢哋打 part 過咯。佢實力好好啊。咁你揀唔揀佢啊？我揀佢咯。係咁樣 Angus 係揀邊個？我諗我會揀強尼大哥啊！即係同佢打波咧，知道佢除咗穩重之外咧，仲有份鬼馬喺入面啊！即係會令到隊友好輕鬆啊，個心情係啊。係，跟住就係德斌。我揀阿慈啊。係。係佢，因為佢係教練啊嘛，可以有咩可以。即係上面教。佢未考喎，好似。阿慈，你嘅第二個徒弟出現咗啦。我都揀強尼大哥喎，因為我覺得係點講咧，好熱血啊！我覺得成件事。同埋我係啊，我都係好期待佢每一次打失波，然之後嗰個笑容，你扮得好似。我想叫強尼大哥笑一次嚟睇下。要收錢㗎，我覺得講笑。Albert 咧？我揀 Yoyo 咯。係。私心之選嚟嘅，佢除咗打波好之外，仲係造星嘅時候我個女嚟㗎嘛。哦，係喎。揀翻阿女啦。係阿頭。
我就永遠選擇我嘅善善啊 Kathy 仔啊，係啊 Kathy 仔，係啊，因為我同佢打天下嘅時候都係孖住，所以我哋 Pickleball 都要孖住。嗯，係跟住我會揀 Brian，因為我未同佢打過。未啊，冇打過，完全冇打過，猜波都未猜過啊！我哋佢而家俾説話你聽，我哋未陣間安排咗一齊安排同我一齊打波。係一陣間我哋有機會可以試下啦，費老師咧。我都係揀阿 G 啊，因為我哋 Mosi 比賽成日都係一齊出呢個女雙啊，所以我會揀阿 G。係，最後跟住 Ada，我會揀強尼大哥。係，哇，好搶手啊！強尼大哥同阿 G，因為我會覺得係有種穩重嘅感覺，安全感。我都覺得強尼大哥係非常之有安全感㗎，係真心係嘅。跟住最後阿傑。我覺得 Yoyo 妹妹咧已經俾人揀咗啦。哦，妹妹揀咗啦，唔緊要，有啲姐姐喺度大嘅。哥咧又好搶手喎。係有啲但係弟弟們咧，我又好想。叔叔，試下叔叔。叔叔度，邊個係嘅？邊個係叔叔啊？的神叔叔叔嚟嘅嗰個。Brian 叔叔啊，可以揀下㗎。小鮮肉好似幾好喎。係。喂，而家揀 partner 打波啊，唔係揀其他嘢啊。冇啊，咁我見佢哋嗰邊咧，即係期望被揀啊，所以可能係咯，都係阿 Kai 啊、阿希啊佢哋。係。揀晒，冇問題。嗱，一陣間咧就真係有機會俾你哋揀啦，因為咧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準備咗一個嘅表演賽嘅。不過咧喺準備表演賽即係未流汗之前啊，不如大家都影翻張合照先啦。我哋而家有請翻咧我哋公司 ViuTV 隊上嚟一齊影翻張相先。好，我哋首先咧望一望中間先。男仔喺前面，好。我哋排靚個位置先啊！辛苦少少，各位男士們企喺前面啦。好，我哋向後褪少少，麻煩晒大家。好，親密少少，親密少少，我哋影翻張好溫馨嘅相先。好，我哋首先咧望一望前面，望一望前面啊。好，我哋繼續望一望前面，然後望一望你嘅右手邊，右手邊，右手邊，我哋望望右手邊先啦。好，我哋望一望左手邊，左邊。好，再望一望中間。好，之後呢，我哋再請香港電視娛樂有限公司助理總經理金科先生，以及香港新力啤酒廠有限公司品牌助理經理郭明浩先生一齊上嚟呢，同大家影返張合照嘅。好，我哋同樣咧都係望一望中間先啊。望一望中間，跟住我哋望下左手邊，左手邊嘅位置。我哋再望望右手邊。右手邊可以4個 hi 啊！
我哋再翻嚟中間。好，唔該晒咁多位。嗱，影完相呢，我哋就即刻進入咗今日嘅重頭戲啦。我哋有請呢所有嘅藝人呢，都移師去後邊個 Pickleball 場先。好，首先呢，我就講下呢今日嘅遊戲規則嘅，我哋係會採取咧每球得分制嘅。簡單嚟講咧，即係無論係發球啦，定係接球咧，總之邊一邊贏咗一球嘅話咧，就會即時得1分嘅。我哋總共咧係會有6局嘅賽事啦，而搶先得到3分嘅一組咧，就會係贏出嗰一局㗎啦。咁每一局嘅人選咧就係唔可以重複嘅，咁就睇下邊一隊咧贏得最多局數咧，就會成為咗今日嘅大贏家啦。而輸咗嗰隊咧，就係需要接受我哋嘅大懲罰嘅。咁你哋開始揀好人未啊？嗱，第一我哋咧包括咗咧係會有1局嘅單打啦，同埋5局嘅雙打嘅。我哋不如首先派出單打出嚟啦。單打就係 Brian 呢邊派邊位咧 ？Brian 對 Alfred 嘅。好，嗱，如果準備好 ，OK 係咪 ready？ 咁啊，準備好就開始咯喎。好，未開始㗎 ，Brian。好啦，我哋正式開始啦嚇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哇 ，Alfred 你邊係首先得到1分嘅。好，跟住就係 Brian 1分。好啦，而家係平手啊！好 ，Alfred 呢邊2分啦。嗱，如果 Alfred 咧再贏多1分嘅話咧，呢局咧就會直接勝出㗎啦。加油啊 ，Brian！哇！咁而家暫時咧就係明星隊咧係贏咗第1局嘅。好啦，跟住就係雙打咯喎，你派出邊2位出嚟咧？我哋係 total 咧有5局雙打嘅，人數係唔可以重複㗎嚇，冇所謂。係啊，我哋一個簡單嘅比賽嚟嘅。ViuTV 隊咧就係派出咗阿 G 同埋強尼嘅，呢邊咧，呢邊就係有德斌同埋 Misha。好啦，如果準備好咧就準備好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數3、2、1先正式開始啊嚇！3、2、1，開始。首先由德斌發球嘅，好，先就係強尼隊1分，out咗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識 Pickleball。係啦，咁咧就即係咧呢一邊德斌嘅，呢邊德斌嘅。好。係，好啦，而家明星隊係2分啦，只要贏多1球咧，就會勝出噶啦。好，呢邊追翻1分啦。阿G開波，阿G開波。好啦，而家係追到平手嘅，究竟最後呢塊邊個會拎到呢？
暫時咧個大局數咧就係1-1嘅。咁下一個就係派出邊兩位出嚟呢？各自。好，呢邊就係有超風同阿譚嘅，就有 Yoyo 同拉文。好，嗱，我哋準備好就開始啦，正式開始啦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好 ，ViuTV 隊係有1分嘅。哇！好 ，ViuTV 隊2分。好，最後就係 ViuTV 隊勝出呢一局嘅。而家真係2-1咯喎。好，去到第3 round 呢，呢一邊就派出 Fels 同埋 Angus， 另一邊咧就係、哇，係 Dixon 同 Kathy 仔啊！好啦，準備好就3、2、1，開始。Dixon 同 Kathy 就係好俾次機會大家啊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，3、2、1，開始。係而家咧，暫時咧就係 Angus 呢邊係有1分㗎。好啦，我哋今次真係正式開始啦，係由邊邊開波先咧？Dixon呢邊係咪？我數3、2、1，正式開始啦！3，而家正式開始，3、2、1，加油啊 ，Kathy 仔！我今次真係 out 啦！而家暫時係2-0嘅，係3-0嘅，就係 Angus 同埋 Fels 贏咗呢一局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暫時咧係2-2嘅喎，係打成平手嘅喎，呢一局就非常之緊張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派出咗小倫同埋阿傑啦，跟住呢邊就係阿希同埋 Sharika。好，俾你哋熱身一陣先。好，咁啊，正式開始咯喎！3、2、1，開始。1-0嘅，而家係。都係 out 咗嘅，而家係2-0嘅。哇！哇！追翻1分，2-1，追翻1分。好，最後就係贏咗㗎啦！呢邊3分㗎啦，已經係。
咁而家呢個大局數呢就係3-2嘅，嚟到我哋嘅最後一局咯喎，究竟係可以追成平手啊？追唔追到呢？最後一局係派出阿 Kai 同埋阿 G 嘅。Ada 同埋 Alvin 最後一局啦。好啦，咁樣準備好，我哋就開始咯喎。係啦，而家開始，係啦，係，因為我係會數3-2-1嘅，因為我哋啱啱熱身嚟嘅啫。好啦，正式開始啦！3-2-1，由 Ada 發球。哇！係 Alpha 呢邊係攞到1分嘅。好，追翻1分，1-1。好，阿 G 開波。哇！呢下殺球，追成2-1啦。好，嘅由 Ada 開波。3-2。哇，好緊張啦！而家係平手啦。好，我哋嘅比賽結束啦，最後係由我哋嘅明星邀請隊勝出嘅。最後咧就係4-2嘅。嗱，我哋頭先咧都講咗咧係有大懲罰嘅喎。咁咧個大懲罰咧就係首先你哋要派一位隊員出嚟接受懲罰先。邊一位隊員出嚟？係啦，嗱個懲罰係咩咧？一陣間咧你需要俾咧敵隊，即係我哋嘅明星邀請隊啦，用 Pickleball 打嘅。不過咧我哋冇咁殘忍嘅 ，Brian 我要俾2塊牌你遮住你想遮住嘅地方。哇，好齊心啊！一齊出嚟受罰。好啦，我要問一問受罰嘅呢一邊，你哋 ready 好未啊 ？ready 咯喎 ，OK。你哋可以行前啲㗎，都可以行到好前㗎。係啊，呢邊都仲係你哋範圍嚟㗎，你哋可以貼住個網㗎，可以㗎，真係得㗎，係可以㗎。好啦，如果準備好，我數3-2-1。係喎，你哋可以等到最前。好，3-2-1。哇，好狠心啊，真係好多謝晒今日各位嘅演出啦。其實今日嘅節目咧就只係咧賽前嘅熱身賽嚟嘅啫。咁喺節目入邊咧係會有更加多激烈嘅單打、雙打、混雙同埋有精彩嘅對決嘅。如果大家係想知道咧嚟緊呢邊一隊可以贏到冠軍咧，就記得鎖實我哋 ViuTV 99台。全新嘅節目《新力清咩呈現公司愛打Pickleball》嘅，將會喺2026年嘅8月10號逢星期1至5晚上10點半播出嘅。多謝晒各位 ，thank you。第一步俾公司開節目，我哋係 Pickleball 嘅新丁。第二步俾公司揾新朋友入局，我係嚟 social 㗎，冇錢我都參與。
打波自肥，捕風式收割友情。ViuTV 第一屆壁球播比賽啊！大家互相扶持嗰樣嘢係好緊要。因為我真係太中意 Pickleball。生力青嘅情牽公司，我要打 Pickleball。星期一晚10點半，ViuTV。